Hello，大家好，依家係呢個12月30號啊。咁啊，第二段短片啦，之前拍咗段短片放咗出嚟啦，喺屋企拍嘅。咁依家呢度咧就係青松觀。咁啊，我嘅婆婆咧就安置喺呢度嘅，安享晚年啦。咁就以前我哋細個嚟過嘅70年代嗰陣時，不過依家咧就轉變咗好多啦，當然。咁啊喺呢段時間，咁啊同埋喺近年咧呢10零年呢段時間咧我哋都係每年都過嚟㗎啦。不過咧開始嘅時候咧就一家人啦，連埋啲舅父啊嗰啲啊，舅父阿姨嗰啲一齊嚟啦。不過近年咧呢幾年咧，自從都係應該係社會亂開始嘅。社會亂開始由19年、20年開始咧，包括即係都屋企咧就各自好似係各自過嚟嘅，而我自己咧就都係自己一個過嚟嘅啫。包括去另外一個去另外一區幾遠下咧，都係探父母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唔係我哋父母嘅，呢度咧就我婆婆啦。我哋嘅婆婆嘅安置喺度安享晚年嘅青松觀啦。咁先前拍過短片啦，我都會講過嚟嘅。不過依家過嚟都其實都晏嘅啦。不過就如常啦。咁啊，我通常咁多年嚟咧，我都係自己一個又好，同屋企人嚟都好啦。我都係自己即係買住香啊，同埋買紮花嘅啫。就其他嗰啲燒衣嗰啲我都唔係咁着重嘅。雖然我就喺自己嘅即係 Facebook 啊、貼文啊嗰啲咧，就提及到即係普及咧我自己嘅信仰咧，都係即係傳統少少啦。咁不過咧就即係譬如話就算日常自己拜祭自己父母啊、先人啊嗰啲咁樣咧，我都係上住香同埋放鮮花多嘅，就係唔會燒衣嘅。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咁主張燒衣咯。咁啊，今日嚟嘅時間比較晏啦，就依家已經其實係3點鐘㗎啦。咁啊，我會好似如常咁樣啦，就喺度同婆婆傾下偈啦，同婆婆傾下偈啊。咁啊就陪佢坐低咁啊幾個字咁啦，因為依家都其實開始晏嘅啦。咁就一般如常咁樣就喺度傾下偈啊咁咯。咁就我唔會影我婆婆嗰啲嘅，咁其他嗰啲另外嗰啲唔係咁方便影。咁因為就呢啲好平常嘅咁樣，即係我都係如常坐喺度啊，即係好似拜自己父母、探自己父母咁啦。咁啊坐喺度傾偈傾幾個字個零鐘咁啦。咁啊陪伴下佢哋，咁日常傾下閒偈近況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就我都趕住去處理第二啲嘢㗎啦。因為依家已經晏嘅啦，13點鐘㗎啦。咁稍後我先至再拍攝俾大家啦。